大家好，歡迎收看我哋嘅頻道。我哋今日咧採訪兩個，一個係有充足睡眠嘅人，一個係睡眠不足嘅人。等我哋嚟睇下佢哋嘅精神同埋樣貌有啲咩分別啦。我係有優質睡眠嘅人，我每一刻嘅活力都非常之好，一啲都覺得唔眼瞓，每一刻都覺得好精神。呢個充足睡眠嘅人咧，佢嘅精神非常之好，都冇乜嘢黑眼圈，咁樣就有心機可以做翻自己想做嘅嘢，都唔會想瞌眼瞓啦。咁接下來我哋嚟睇下睡眠不足嘅人啦。睡眠不足嘅人每日就係瞓嗰4個鐘頭，根本就唔夠瞓，起咗身又想賴床，上堂又想瞓覺，連食嘢都咁眼瞓。哇！呢位同學你冇事啊嘛？食飯都想瞓覺，睇嚟你真係好攰喎。你瞓多2個鐘啦，咁眼瞓，但係我瞓覺好似長洲喎。咁你8點幾瞓啊？5點瞓咯，咁都可以早啲10點半瞓啦。同埋你瞓覺之前係咪成日食嘢睇機啊？唔睇機點得啫？依家邊個唔睇手機啊？睇手機係啱嘅，但係都要適量㗎。咁好啊！經過今日，我哋真係要早睡早起，預留作息嘅時間，咁樣心情就會好啲，又可以上堂專心啲。